1、2、3，老師講你知。今日又係時候俾你哋觀察下故事嘅封面，你哋望下封面上面有啲咩呢？呢度有一棵樹，呢棵樹有名㗎，佢個名叫做芝芝。呢個故事就係關於芝芝嘅四季啦。乜嘢係四季呢？四季又係點嘅呢？我哋一齊睇下啦。春夏秋冬，小樹芝芝的四季。圖文1、2、3，老師。冷嘅冬天離開咗啦，你睇下地上嘅白雪都開始融化。小朋友，你聽下，呢啲係春雨嘅聲音啊，即係春天落雨嘅聲喎。哇，你哋望下，綠色嘅草同埋嫩芽都喺度轉緊出嚟啊！原來春天係成日落雨嘅季節嚟㗎，而且好多花花草草就係喺春天度生長出嚟㗎啦。呢粒好似星星咁嘅嫩芽就係芝芝啦，佢啱啱生長出嚟啊！而春天咁溫暖嘅天氣下，草地變得越嚟越綠，而好多樹都開始生長得越嚟越大，有啲甚至已經開咗花啦。你又見到有啲咩色嘅花喺度呢？呢個時候，小白兔跳跳都跳咗出嚟啊！出嚟欣賞咁多好靚嘅春天嘅花。咦，芝芝，點解你仲未開花嘅？你仲咁細粒嘅？知佢好唔開心咁講，我都唔知點解啊！春天嘅時候，小蜜蜂都出咗嚟啊！佢出嚟採花蜜，但係佢見到芝芝，佢都忍唔住問芝芝喎：咦，芝芝，你生高咗喎，但係你都依然係未有花啊！你冇花，我哋就唔可以喺你身上採花蜜啦。聽到都好唔開心啊，因為佢覺得大家都開晒花，得我一個冇，我都好想同佢哋一樣識得開花啊！等小蜜蜂可以過嚟採花蜜，小動物可以嚟欣賞我嘅花。突然間天氣變得越嚟越熱啊，太陽伯伯越嚟越曬，越嚟越曬啦。原來春天已經過去咗啦，夏天嚟到啦，好熱啊！係蟬嘅叫聲啊！原來夏天嘅時候，蟬就會出嚟同我哋打招呼噶啦。夏天四周圍嘅樹都會生咗好多綠色嘅樹葉，就好似一把好大嘅綠色遮啊！動物都好鍾意匿埋喺啲樹蔭下面，因為樹蔭下面唔會曬到太陽，好涼快，好舒服噶。芝芝都好想自己好似啲大樹咁樣，可以幫啲小動物遮太陽，所以佢好努力咁伸出自己嘅樹枝，同大家講：我都要幫大家遮太陽。松鼠琪琪聽到之後，都嘗試喺芝芝嘅樹葉下面乘涼，但係多謝你想幫我哋遮太陽啊，但係你啲樹葉太少啦，你遮唔住啲太陽，啲太陽都仲係曬到我好熱啊！我要去第二度乘涼啊！多謝你啊，拜拜。芝芝聽到之後覺得好失望啊，因為佢覺得自己真係好冇用啊，又唔識得開花，又唔夠樹葉幫啲小動物遮太陽，真係咩都唔識啊！覺得自己真係好冇用啊！天黑啦，咦，小朋友你睇下，好多螢火蟲飛咗出嚟啊！佢哋閃下閃下，好靚啊！螢火蟲佢哋閃下閃下咁同芝芝講嘢：芝芝，你啲樹枝好靚啊！我哋可唔可以喺你啲樹枝上面瞓覺啊？芝芝好開心咁點頭。啲螢火蟲停晒喺芝芝嘅身上，芝芝而家變咗一個好似識發光嘅星星樹咁靚啊！好開心啊！
原來夏天會有好多同我哋 say hello 嘅蟬，亦都會有啲好靚嘅螢火蟲出嚟閃下閃下㗎。好大風啊！而家已經冇之前夏天咁熱啦，太陽伯伯都冇咁曬啦。原來已經嚟到有涼風吹過嚟嘅秋天啊！神奇嘅事發生咗啦！啲風吹啊吹，吹啊吹，將枝枝啲樹葉吹到有紅色、黃色、橙色，仲有啡色啊，好似彩虹咁靚啊！小動物佢哋見到即刻跑過嚟，拍晒手，跳啊跳，好興奮啊！因為佢哋見到芝芝好靚好靚啊！小兔跳跳同芝芝講：芝芝，你係彩虹樹啊！秋天就係落葉嘅季節啊！芝芝啲樹葉同埋其他樹嘅樹葉都跌晒落地下度啊，變咗一張軟腍腍、有好多顏色、彩色嘅地氈咁。變好舒服嘅涼風變得越嚟越凍，越嚟越凍。原來已經唔係秋天啦，嚟到好凍好凍好凍嘅冬天啊！天氣已經凍到落雪啦，好多一片一片嘅雪花飄落嚟啊！所有樹啲樹葉都跌晒落地下，佢哋光脫脫冇樹葉啦。小朋友，我哋好凍好凍嗰陣時，有啲咩方法可以保暖啊？聽到你哋有好多唔同嘅方法，我哋又望下小兔跳跳用啲咩方法去保暖先。小兔唔小心跌親啊！好凍啊！哦，點解樹下面有咁多彩色嘅樹葉嘅？呢啲咪係枝枝嘅樹葉，佢哋仲喺度喎。跳跳突然間諗到啲好有趣嘅事情，佢跑出去叫咗好多小朋友過嚟啊！我哋一齊匿埋喺枝枝嘅葉子地氈下面啦，好舒服啊！呢度好似冚住張被一樣，好暖啊，一啲都唔凍啦。多謝你啊！匿埋喺你張葉子地氈入面，又靚又暖啊！枝聽完之後覺得好開心啊！原來佢唔係冇用噶，只要一直努力長大，有朝一日佢都可以幫助到其他人噶。佢而家就可以令到啲人喺冬天都感受到溫暖啊！小動物為咗多謝芝芝，喺秋天跌咗好多唔同顏色嘅樹葉，等佢哋喺冬天可以當被冚，感受到溫暖。所以佢哋都喺芝芝身上面鋪咗好多樹葉啊，希望芝芝都可以感受到溫暖嘅感覺。咗一段日子，天氣已經冇之前咁凍啦，唔再落雪，反而開始落緊雨啦。太陽伯伯都越嚟越暖啦。原來又去到成日都落雨嘅春天啊！喺春天，你記唔記得會發生啲咩事啊？係會開花。你哋又估下今次嘅春天，芝芝識唔識得開花呢？哇！芝芝都識得開花啦，佢開咗好多好靚嘅紅色花。佢由一棵小小嘅樹苗，經過咗春天、秋天、夏天、冬天4個季節，我哋就會叫佢做四季，即係已經過咗一年啦。一年一年咁過去，佢就好似小朋友你哋咁樣長大咗啦，而家已經係一棵樹啦，恭喜佢啊！如果你鍾意呢個故事，請記得俾一個 like 支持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獲得我哋最新嘅繪本。如果你都想根據小朋友自身經驗度身訂造故事，歡迎透過 email 與我聯絡。等123老師講你知。